你聽緊嘅係 Needy Radio。以下節目所有內容純屬主持個人意見，並不代表本台立場。我哋會講少少資料，我哋會輕輕提到啲道理，但係我哋最終都想帶你返去你嘅內在，與你內在心靈連結。我係阿品，我係新年，逢星期六晚上7點，我哋為你心靈解密。輕鬆雞點啊？我想問下咩叫即興劇場啊？即刻興住嚟做嘅劇場。吓？即刻興住？係啊。點樣做啊？煲水就興啊！或者開暖爐，哇，個個都好興。曬住太陽都得。好熱喎，成身汗啊！咁咪即興劇場啊？係啊，好型啊！咁要做幾耐噶？興住好快㗎咋？係啊，即刻噶嘛。哦，咁有冇古仔啊？古仔啊，有噶，喺個水煲入邊啊。扮個水煲啊？唔知啊，乜都有。咁我去煲水先。好呢。你聽緊嘅係 Needy Radio。好好耐冇錄音啦，我係阿品啊，我係 Sunny， 我係 Sharon， 冇錯。好緊張喎，聽講你出緊汗啊！好死啦，咁耐冇傾，要啲時間習慣下先。講下我哋啱啱喺大馬翻嚟嗰啲嘢啊。啊好啊，大馬其實今次去咧都幾開心啊，因為冇乜大壓力咯，即係唔係 work for 一個 centre， 又唔係要做啲咩，只係好似被邀請啦，咁啊有個堂仔就揾我哋過去，跟住去之前仲要同佢嗌咗交，差啲去唔成，咁跟住都去到咯，跟住大家又有啲唔清晰啊，或者誤會開始釐清，跟住又一齊去咗旅行。我哋佢哋同我哋一齊去咗檳城嘛，食榴蓮啊嗰啲啦，都幾開心咯。即係好係一個，你知做乜擰晒頭皺晒眉啊？收落好精彩啊！聽落去，即係又我好 ideal 嘅工作生活咧，就係邊玩邊做嘢咯。你又有時間去沉澱去體會，跟住你又可以享受嗰個環境咁咯。即係我好怕嗰啲咧，哇！一日5個行程咁樣，跟住就塞滿晒，跟住就去3日，跟住就撇咁嗰啲。我覺得唔得咯。不過其實今次嘅旅程見到好多事。上一次咧就如果去麻坡，我哋係工作噶嘛，即係玩嘅時間都少啲咯。但係今次就去麻坡都係唔係去檳城都係為咗玩，就係見咗佢哋一日咯，即係一晚啦傾偈。基本上我哋係禮拜6日先做嘢，得一次咁去咗玩。都係咩？係唔係？我哋都有做下諮商啦，講座咯，係啊，都係唔使多嘅。我覺得係咁咯，同埋喺人哋啲屋企度住咯，即係因為今次即係之前都有喺杯如屋企都住過，但係好似佢都係住 house 嘛，咁今次我哋就去咗人哋嘅 apartment 住咯。哇，講起 apartment 咧，即係我第一次喺馬來西亞嘅高樓大廈嗰度住啊嘛。真係覺得哇，好實際喎！即係佢哋嘅裝潢咧，就好似我哋啲靚啲嘅公屋吓，或者居屋渣啲嘅居屋。咁即係裝潢嘅意思係佢嘅 public area 咧係冇咩 decoration 嘅，但係咧個 space 咧係好寬敞，好實用，好實用係啦。即係你見到啲大廈咧，佢就係油一油嘅啫，外牆。就冇嗰啲香港嗰啲樓咁樣黐晒瓷磚，黐晒嗰啲一格格嘅瓷磚咯。係啊，但係就乾淨咯，佢哋乾淨咯，同埋樓底好高咯。哇，呢個好開心喎！係啊，同埋咧，我真係翻到嚟香港咧，睇下自己間屋咧，我呢度3間房，加埋走廊，加埋廁所，就等於佢一間房嘅 size 啦。哇，係啊，佢個 master bedroom 係講緊公寓，即係 apartment 啫。咁佢有幾多間房？我想知道。佢4間房咯。4間房，跟住唔知1至1個 master bedroom，一間房有套廁，係啦，出邊仲有另外一個廁所，跟住廚房、廁所，跟住兩邊騎樓，一邊晾衫啦，一邊就寬景啦，咁樣咯。豪宅嚟嘅喎，呢個 size 係。
係我哋啲豪宅咯，但係佢係一個好普通嘅，即係一個後生仔供咗嘅啫嘛，供緊啫嘛，佢買咗樓。講緊即係佢買嗰陣時講緊馬紙30幾萬，大概港紙就80萬度咯。但係你諗下佢，我見到佢話1000尺，其實佢係實用面積1000尺咯。啊！即係其實嗰間屋對於香港人嚟講已經係好大㗎啦，其實。即係好，譬如我讀室內設計啊，以前我覺得係一個好正常人嘅居住環境咯，係啊，因為以前咧我係住宿舍噶嘛，我住醫院宿舍噶嘛，咁你知道舊式嗰啲醫院宿舍其實係一個非常之正常嘅屋嘅 size 就好大啦，即係千幾尺嘅嗰陣時我住自己間房都好大咯。咁我跟住後嚟搬咗出嚟，跟住開始住其他地方，即係會發覺哇，死啦，點解咁樣嘅咧？咁後嚟再知道同學仔嘅房係點，或者佢根本冇房嘅，你明白？跟住我就開始意識到咧，咦，好似好唔正常，但係大家已經習慣咗咯。咁我哋依家咧再去翻馬來西亞一啲咧正常啲嘅住屋環境咧，佢唔係偏遠嘅，佢係近大商場嘅，係啊，市中心嗰啲嚟，係啊，市中心附近嘅，咁所以我哋會覺得嗱，同埋咧佢哋後嚟已經開始升價50萬啊嘛，佢個單位，但係佢哋已經覺得超貴咯，即係我哋其他同學仔咧已經覺得佢個單位超貴咯。咁你諗下，我哋香港人就。香港如果咁係超值咯，係啊，超值啦，係啊，但係佢嗰邊嘅生活係好㗎，食物係好食㗎，唯一係冇公共交通啫嘛，即係個個都要揸車，但係啲油唔貴嘅，係因為非常平，跟住冇泊車問題。即係諗起佢嗰啲物價咧，其實我覺得好好啊，因為雖然其實馬來西亞我覺得個政府同香港都係比較表面上民主嗰啲啦，咁但係人民嘅民生嘅嘢咧，佢哋好關注嘅，即係譬如糖啊，即係聽佢哋講啦，嗰啲茶水油鹽嗰啲咧，佢哋限制得好配給㗎，即係唔係政府會控制住個價錢嘅。如果你一有突然間升價咧，佢會補到你個價錢咧係正常嘅。咁佢個油價咧亦都會有2個價錢嘅，一個價錢就政府補給出嚟嘅。咁佢咪令到咁咧每一個油站咧都有一個政府出嘅油價喺呢邊入，另外一個價咧就係靚啲嘅油啦，就商業嘅。咁你咪可以制衡咯，永遠都，即係佢哋會考慮到呢樣嘢，永遠令到最 basic 嘅物資都有制衡咯。應該要嫁去馬來西亞噶嘛，好似幾開心咁。係啊，移民過去都唔係好貴啫，其實好過嗰個叫咩啊？係咁香港而家近排移民嗰個唔記得咗個名。嗰邊啲人講廣東話咯，好開心。我哋開班，我開講座咧，全部都係用廣東話咯。當然限於吉隆坡同埋檳城為主啦。咁我知道麻坡或者其他一啲地方就唔得嘅，咁但係大部分都可以咯。當然喺價值觀上面有啲嘢分歧啦，但係我覺得都係好 minor 咯，係啊。仲有佢哋啲廁所好鬼乾淨啊！哇，呢個加分啊，絕對要。呢個真係同回教係好有關係。回教咧，去廁所一定要洗咯，即係你唔可以抹完就算咯，你一定要洗咯。咁所以佢哋所有廁所都有水喉啦，好乾淨咯。係啊，幾好喎。咁我諗由咁個習慣開始，你廁所都咁乾淨咧，你其他生活環境圈子都好乾淨。好似同埋我哋上次新啲講咧，佢開始體驗到咧，其實一個咁專制嘅宗教，即係回教啦吓，定嗰啲 discipline 嗰啲嘢好多噶嘛，rules 嗰啲好多噶嘛，但係令到咧嗰個單純嘅民族咧變得冇咁比較容易做壞事咯，係變得整個環境比較和諧少少。佢哋唔係即係壓抑當然有啦，係啊，但係嗰個接受嘅嗰個接受能力高咯。唔係呢個就係佢哋自細太多善惡嘅觀念，即係佢哋覺得做壞事係即係太多宗教嘅理由，令到佢覺得唔可以咁樣做咯。譬如佢種嘢啊或者乜嘢，咁你個宗教同你講，哇，你落咁多農藥你咪害死人，咁你咪死後啊好多嘢噶喎。所以相對嚟講咧就冇，即係唔會好似大陸咁樣咧，即係為咗錢而乜嘢都渠油啊，乜嘢化學物都加落去咯，即係唔理你死活嗰啲咯。呢方面我覺得比較好。係咯，佢嘅好嘅影響就喺呢度咯，反而好得意啊！呢樣嘢令到我哋覺得，即係譬如喺馬來西亞食嘢咧，佢哋都好崇尚嗰啲天然物料啊，佢唔係崇尚健康食品，佢哋冇崇尚
可能有咯，但係唔係好明顯咯。因為佢哋本身啲食物已經係咁係啊 resource 又夠，跟住啲食物本身就係用咗好多香料，即係印度人用開香料嘛。咁香料唔係工廠整出嚟噶嘛，佢哋係用嗰啲天然嘅 herbs 晒出嚟噶嘛。我發現咧，我食香港嗰啲食物咧，食完之後咧，總係覺得消化唔好，即係有啲滯住咁樣嘅。但係即係好奇怪地咧，喺馬來西亞嗰邊好暢通啊。係咯，就食完之後咧，你係好舒服嘅喎，冇滯住啊，或者係覺得有啲唔妥啊。佢求其喺街邊食得好好食，跟住又唔會消化唔到咯，即係冇佢唔 complicate 嘛啲嘢食。即係我翻到嚟香港咧，炸雞都好食。我樓下嗰間茶餐廳咧，嗰啲所謂咖喱汁咧，見到係全部都係椰漿味，再加啲辣椒油。係啊，跟住我諗，其實係咪真係成本問題咧？點解用下印度啲香料啊，其他啲係咪貴好多咧？咁樣麻煩咯，可能因為習慣咯，我都覺得係習慣問題。我覺得馬來西亞旅發局應該要俾翻錢你哋。發覺得馬來西亞幾多？冇錯，我話求其啊，去摸一摸嗰啲毛巾咧，喺街度佢有夜市嘛，街度摸一摸啲毛巾，啲毛巾都係真 cotton 嚟嘅，佢只係一啲渣嘅 cotton，但係真嘅咯。因為我手汗多咧，我一摸就知邊啲係 acrylic，邊啲係 cotton 嘛，係啊，咁跟住好好笑咯，呢啲枝枝節節。同埋我留意到咧，佢哋嗰邊嘅 commercial centre 嘅設計咧，係將幾個地方斬開咗，即係類似一啲衛星城市咁樣設計，唔會好似香港咁樣咧逼晒喺中環、灣仔、金鐘嗰啲地方。即係唔會分區域咁樣嘅。佢會係幾棟商業大廈就係一個區域咯，咁下邊就有個好大嘅商場，即係你諗下一個商業中心，其實下邊個商場好似你平時去開元芳啊嗰啲咁樣，係唔係好多人嘅啫？係啊，即係食嘢又方便，又唔會太擠塞咁樣咯。即係唔似我哋中環金鐘區咯，係死城咁嘅夜晚。係啊，佢同埋佢哋之前講過啦，我哋之前有一集咪大馬回歸再看香港嘅嗰集已經提到咧，佢哋興將嗰個有錢區同擺埋一齊，擺埋一齊啊，係啊，所以令到樓價唔會偏差得太緊要咯。類似呢啲 policy 咧，即係雖然佢政府一樣有偏激有貪污，即係出晒名噶啦。唯一我發現係華人係冇政治力量嘅，即係嗰度。雖然佔咗好多人，全部都係馬拉人嚟嘅。不過好得意，佢哋咧因為我今次去講座咧係講群體事件啊嘛，咁其實係講政治嘅問題啦。咁跟住咧，我就了解咗佢哋嘅狀況咧，就係原來佢哋嘅反對黨咧係贏到一個州噶，就係檳城啊。咁咧。檳城本身咧係反對黨做呢個領導噶嘛，咁佢哋令到嗰度嘅 policy 咧做得好好咯，而嗰邊好似即係一個非常之 ideal 嘅即係社會喺天堂啊，係啊。我哋去到檳城嘅時候咧，我就發現一入到過咗橋去到個島，我就見到呢個 Intel 嘅廠喺嗰度啦，跟住隔籬就係 AMD 嘅廠咯。啲電腦大廠啊？係咯，世界最一線嘅電腦大廠 CPU 廠喺嗰度開，跟住又隔籬係 Sony。哇，原來檳城咧淨係一個島仔咧，好似香港咁嘅啫，但就佔咗馬來西亞外資投資嘅20% 嘅百分比。跟住喺度諗，哇，呢個島其實係邊個執政嘅咧？原來佢哋係一個佢哋國內嘅反對黨執政嘅。跟住我諗，哇！啲人成日話反對黨就係識得反對，都唔識建設，又唔識執行。但係其實喺馬來西亞有個好嘅現象，就係佢哋嘅反對黨咧係做到嘢嘅，即係佢哋有部分能力係管治到某一啲州，而嗰個州又做到成績出嚟，即係覺得好明顯啊！因為有好多有好多華人都會 power of 咧，即係佢哋有反對黨，而嗰個反對黨執到政咯。即係喺檳城呢個州，令我都好好奇啦，即係究竟係點嘅咧咁啊？係咯，佢哋全城 free WiFi 喎，一入到去。不過哇，係啊，好過分啊呢個。不過當然 WiFi，我覺得都 OK 啦，呢個政策係啊，即係起碼有啲地方都用到嘅其實。咁啊，所以我好奇咯，就諗住第時真係開一集研究下呢個檳城點樣可以
搞得咁好啦。對佢對最擅長嘅經濟學。其實我哋今日咧就唔係淨係講埋沙嘅咁啊。雖然喺埋沙，我哋其實好多見聞咧，我哋可能一集一集我哋會再講啦。即係譬如我喺檳城咧係遇到一個朋友，即係我喺 Facebook 識咗個人啦，咁跟住一直都可能有少少即係 New Age 嘅嘢同佢傾偈啦。咁後嚟咁巧咧，嗰日我啱啱到埗就 send message 俾佢，我話我過咗嚟咯，跟住佢話哇，你有冇搞錯咁遲先話俾我聽？跟住佢就拉埋佢嘅工作伙伴嚟咯。但係佢工作伙伴係我見過入邊。即係我見過人入邊咧最高意識層面嘅，但係佢唔係 New Age 人嚟嘅喎，但係佢係非常之 New Age 嘅喎。即係我諗我哋下集啦，先再講下關於佢咯。即係我 appreciate 我能夠遇到呢一個人咯，即係好 impress 啊！我同佢即係我好似同佢做咗一段短嘅諮商嘅時間啦，即係夜晚傾咗一輪啦，係因為佢生意上面遇到啲問題，咁佢想了解下係咪關佢 spiritual 事啊，或者咁樣咯，係因為佢個 friend 就好 spiritual， 佢自己知嘛，咁但係係咧呢個 conversation 我好 impress， 我好中意啊，真係啊。同埋你見到佢嘅企業家咧，佢 present 出嚟咧有啲小孩子氣嘅，但係佢係一個好老嘅靈魂。佢好 mature 嘅靈魂，但係佢係好生鬼，好活潑，又反叛咁樣。反叛同埋睇嘢夠深遠咯，即係睇得好通嗰啲嘢。係啊。喂，我諗起 New Age 嗰啲咧，淨係睇啲 information， 跟住就即係講 New Age 咧，同嗰啲真係喺呢個世界個 system 裏邊運作嗰啲人咧，分分鐘嗰啲企業家啊，喺呢個所謂 OH 嘅 system 裏面嘅人咧，其實好 spiritual 嘅喎。因為佢哋用到出嚟啲嘢唔係齋係用到喎，佢哋突破到自己，不停咁樣突破到自己。我亦都之前試過一次做諮商咧，就同一個完全唔 New Age 嘅人，亦都可以算唔係好 spiritual 嘅人。咁佢就係佢就係我其中一個個案嘅husband 啦。咁佢亦都係即係喺一啲大嘅公司入邊做到好頂嘅。我發覺我同佢溝通嘅時候咧，佢嘅 awareness 好強咯，同埋係啊，我同佢好容易咧就令佢明白到唔同身份嘅角度嗰個問題。其實對於佢嚟講係難嘅，因為我成日都話近親咧，你要明白到近親即係點樣靈魂設定，佢會擺喺你隔籬咧，就係你好難接受佢先擺喺你隔籬啊嘛。咁而你又要好難接受之下而去用個角度睇嘢，其實好難。咁我發覺佢做到喎，即係我只要喺嗰一個鐘嘅 conversation 做諮商入邊咧，我已經可以引導到佢做到咯。即係呢個就係我講另外喺香港一個大公司咁，但係咧我講咧喺檳城嗰個咧唔單止係咁咯，直情我講到咧係用咧，如果我係有 guardian angel 嘅，我嚟安排呢個事件俾你，究竟我要安排啲呢個事件做咩咧？我咁樣講俾佢聽咧，佢都明咯。哇，真係好犀利嘅，我覺得。大家期待下一集啦，咁再講詳細啲。好，我哋休息下先。好，咁依家又到翻我同阿雙王繼續傾 playback 嘅嘢啦。我今日咧揾阿 Sharon 嘅原因係咧，其實係 playback 咯。咁 playback 喺香港叫咩話？中文英文係 playback theatre， 中文咧香港就叫一人一故事劇場，咁啊係即興劇場嘅一種嚟嘅。咁我就嗰陣時就 Sharon 揾過我去睇啦，第一次，跟住睇完之後我覺得哇，好得意啊！即係個印象好深刻咯。咁之後嚟我哋自己嘅會入邊都有扮啦。有啊，係啊，小試牛刀咁啦。係啊，效果好好咯，因為可能我哋又定個題目又夠誇張咧。嗰陣時，你講個表演係啊，嗰次個主題係死亡。係啊。咁跟住哇，呢個喊完嗰個喊，嗰個喊完嗰個喊咁樣。就算死咗動物都喊晒嘅，大家係。所以咧，我覺得即興劇場其實好值得推廣。當然早期咧，我曾經話哇，即興劇場簡直係一個 therapy 啊，可以做。咁跟住你嗰啲團員就唔喜歡嘛。係，我仲記得你嗰陣時講咩？
你話覺得有陣時諮商咧，未必可以就咁用傾咧，同啲呢個個案去處理一啲嘢，因為佢哋好實啊，啲嘢好實。如果可以喺佢面前重演一次俾佢睇佢自己嘅故事，或者佢嗰個棘位，就會令到佢可能鬆到快啲咁。係啊，其實我講咗俾一啲人聽，即 playback 係乜嘢嘢咧，咁佢哋會覺得似家庭系統排列嗰啲咯。咁但係我覺得又唔完全似，但係有啲嘢係好相像嘅，即係譬如大家都係會用直覺啦，大家都係會好似心電感應，係啊，心電感應啊，無啦啦 change 咗唔知邊個身份啊，或者邊一個地方嘅嘢落咗嗰個人嘅身度，咁跟住再表現翻出嚟咯。好多人都唔知係咩嚟嘅，通常係又要三言兩語可以講得到 playback 係咩，有啲困難嘅。同埋近排咧，點解我會揾阿衰王做訪問咧？即係原因就係咧，因為已經開班啦嘛。咁第一次開班，咁我就及過下啦，上堂，即係我打老闆做考察咁啊。咁跟住就見到哇，好中意啊！即係我覺得，雖然時間唔係長咯，即係我覺得10個鐘度，跟住但係入邊啲 practice 好好咯，即係俾到每個人嗰個 awareness 好強咯。即係其實你知道啦，我覺得awareness 係首要咯，即係如果你以一個人要成長嘅話，係啊，即係講成長嘅話，咁而劇咧本身即係 perform 或者呢個點啊表演呢樣嘢咧，本身有一個作用咯，而你咧又令到你教 playback 嘅時候咧係。以前我哋都開過一次噶嘛，嗰次係攞啲劇場遊戲玩嘅多，今次就好純 playback。但係如果你話兩個班中間，其實我轉變都好大。你自己 personal 轉變都好大嘛。咁我就覺得，咦，你應該係因為吸納過即係出邊上堂啊，外國嗰啲老師咧，我覺得嗰啲老師嗰個 sense。嗰個 awareness 同埋 spiritual 嗰個 level 都幾好咯，我覺得。都係。我覺得係吸納咗，所以你教嗰陣時咧，都會顯示到出嚟，都會帶到啲同學去到嗰個層面。佢哋個接受能力好高啦，同埋佢哋好輕鬆㗎。我覺得俾我最大嘅印象就係咧，佢哋係好似完全冇乜點 plan 過嚟上堂啦。咁跟住去到邊啊，不如我哋傾下偈。佢討論時間好長，我覺得呢個同我哋好似。係啊，好似我哋啲班好似。係啊，佢哋真係會咧，可能俾做半個鐘，佢俾半個鐘你傾咁樣咧。咁跟住你哋會即係本身啲學生就會自己可能會真係好興高采烈咁討論，咁從中會有好多發現咯。係啊，跟住我好中意佢哋嗰種好淡定、好輕鬆自在，就好似外國人嗰啲生活態度咁，即係準時收工、下午茶一定要飲，或者大陸嘅一定要瞓晏覺咁樣。我覺得呢個態度係我好想可以喺自己身上面見到嘅咯。哦，即係你又好羨慕，即係過分認真，反而見到自己過分認真嗰邊。係啊，同埋我係要寫晒 run down 嗰啲，幾多點到幾多點係做乜嘢咁樣咁啊。不如早期會係咁嘅，即係我以前早期開班，我都會偏向於比較控制咗個內容咯。咁但係後嚟開始熟手咧，你就會唔使點 plan 咯。你若冇會知道有啲咩需要 carry 出嚟，同埋我覺得舒服嘅就係今次其實我都有寫㗎，不過最後我冇跟咯。我完全冇睇過嗰沓嘢，我即係最多睇翻到底下一個遊戲係乜嘢，但係我冇睇到嗰個時間啦，已經咁。一路 improve 緊。我就想諗住即係譬如做呢個節目，等你介紹下咩係 playback 咧，乜嘢係即興劇場咧。咁我希望多啲人認識之後咧，可以做到推廣咯。即係唔單止係你班上邊嗰啲人多啲上啊，而係咧我哋自己咧都組團啊嘛，即係我哋自己都想做一隊playback 出嚟，咁第時我哋可以參與一啲 perform 啊。我本身咧對於做教啊或者做諮商咧，其實我唔想佢係終身咯，即係我唔覺得佢係一個好長久嘅工作咯。我覺得咁樣會好悶啊。咁啊係，我咧其實係渴望咧做perform 嗰邊嘅，咁而我 look forward 第時我哋班人嘅發展咧都係走咗去 perform 嗰邊啦。咁當然我自己就即係有興趣跳皮舞啦，咁呢啲有好多人都知啊。應該係跳舞界嘅，但係我其實中意即興跳㗎咯。
不過我未夠咁嘅能力啫嘛，即係我好快㗎，好快㗎，即係打住鼓跟住亂咁，唔係亂咁，係即興跳嗰隻。唔係，其實如果即係講多兩句啦，即係譬如跳舞咧，有個叫 American Tribal Fusion，就 American Tribal 嘅 style，咁就係 belly dance，即係喺肚皮舞，咁佢就係崇尚即興咯。係啊，咁佢哋嗰啲組合都係一路跳一路嚟嘅。跟住大家你要睇住對方做乜而做乜嘅，好玩啊！係，所以當然啦，亦都有啲肚皮舞係偏向於即興嘅咯。我諗Tribal Fusion 咧係多啲做即興嘅嘢嘅，咁 look forward 咯，我自己第時都會做到。好啊，好啊，嗱，我哋再不如講翻咧，其實嗱，我自己覺得即興嘅嘢咧係好當下嘅，有好多人係冇辦法做到即興嘅，即係例如佢哋講座咧。或者做教書咧，佢一定要 prepare 晒資料。係啊。咁我係覺得呢樣嘢係唔當下咯。你可以有 prepare， 但係你唔使完全跟足 prepare。即係唔係寫晒稿㗎嘛？係啊。你會唔係寫晒稿咯？你可以寫晒內容，你可以諗過晒，但係 form 咁樣咯。係，跟住你表現嘅時候，你演繹嘅時候，你會就住當觀眾嘅反應啦，互動係啦，互動之間係好流動嘅感覺咯。咁呢個就係即興嘅味道喺呢度咯。而我好推崇或者我好中意咯。咁所以你依家即係譬如推廣緊 playback 啦，都叫做咁，我就好想。都加一把力咯，即係我哋自己有成團，或者令到更加多人 benefit from 即係playback 嘅 performance 咁樣咯。好啊，不如你介紹下，其實 playback 係乜鬼咧，或者即興劇係乜鬼咧？其實我本人唔係太喜歡嗰個香港嘅個名嘅，即係香港嘅一人一故事劇場。其實佢 playback theatre 我會中意佢叫做重播劇場，因為一聽就知道playback 其實就好似你一部錄影機，即係人哋 fast forward 係回帶咁樣。咁佢嗰個形式咧就係會有一個表演裏邊啦，會有一個主持人啦，有4至5個演員啦，有一個樂師啦，即係玩音樂嘅。咁其實樂師都係演員嘅一部分。咁然後咧，咁到底表演乜嘢咧？就唔似傳統有晒道具啊、劇本啊、係啊、佈景啊嗰啲乜都冇嘅。咁嗰個劇本其實就係觀眾嘅故仔。咁佢會即場叫觀眾落嚟講一個關於佢嘅故事，咁啊主持人會引導佢講啦，咁但係唔會呢個影響，即係唔會引佢講某一邊咁樣嘅，即係放任佢，即係等佢自己講，然後就即刻做出嚟咯，係即刻，演員係一啲商量嘅時間都冇。係啊，咁我好中意啊，同埋咧，我真係成日睇到咧，上次日本嗰個劇團咪過嚟嘅，日本嘅 playback，咁跟住咧有人係第一日睇，第一次睇咯，跟住佢嘅 feedback 話好 amazing， 點解你哋唔使商量，跟住就可以做到？點知邊個做邊個部分啦？咁樣即係佢哋咧拗爆頭，但係我覺得咁樣先至 spiritual 就係咁樣咯。其實好快嘅啫啲嘢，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即係熟嘅團咧，你基本上大概邊個即係邊個演員做邊個位，你大概都會估到，即係裏邊你一路做一路會去到咯，唔使傾唔使成嘅係。呢個先係我覺得佢吸引嘅地方。好似我諗嗰個默契係默契啊，係啊，嗰個默契好靚啊！嗰個默契係在於咧，你要同你嘅同伴要好連結，仲要同現場觀眾好連結。係啊，你要好 understand 緊觀眾想表達啲乜啦，佢究竟入邊講到好似冇咩嘢，咁但係其實入邊好翻騰嘅，你要捕捉到嗰種感覺。係啊，邊一句係表面講嘅，邊一句係裏邊講嘅，咁樣邊啲做得，邊啲唔做得啊？邊啲佢頂得順，頂唔順啊？我覺得即係呢個係我自從即係我跟咗你咁耐，我自己慢慢開始轉變嘅咯。以前就即係好純粹，因為playback 係要真係佢講幾多做幾多嘅，咁但係佢講嗰啲面嗰啲定係底嗰啲，都係我開始呢幾年我自己開始開始彈性咁樣開始去探索嘅部分咯。係啊，因為咁跟住你學就會啲嘢聽入咗噶啦，咁死啦仲做咧咁樣，跟住嗰班即係其實有一班人係會一聽到都唔係嘅，大部分 playbacker 都會一聽到話用 playback 嚟到做治療咧，佢哋就會起反應噶啦，因為覺得會好危險啊，你點樣包底啊？即係譬如你做完危險啊，因為佢睇完個表演佢喊晒，咁你邊個照顧佢啊？之後即係可能撩咗佢啲好勁嘅嘢出嚟咁樣，咁所以佢哋成日都唔搞呢啲。其實治療冇咁誇張啊。其實我覺得睇到已經係啊，你 awareness 有咪得咯，但係 awareness
我哋講治療啫，即係但係其實佢有冇咁誇張？即係我唔係攞手術刀會切開佢咯，即係攞手術刀切開佢係我做嘅咯，但係 payback 只不過係好似一個照妖鏡，一個 mirror 咁樣，將佢入邊啲嘢 reflect 咗出嚟啫嘛。同埋其實我覺得賽斯裏邊有一句嘢包底嘅，我每一次做 payback 就係發生嘅嘢永遠係最好噶嘛。其實如果佢唔 ready 去睇到咁 heavy 嘅話，佢唔會睇到咯。咁啊，呢個係我覺得我暫時對於我自己同其他同伴即係會唔同嘅地方，但我當然唔夠膽亂咁講出嚟啊！希望你有一日亂咁講出嚟。係啊，都有人係啊咁樣都好期待啊！所以咪要自己有一團咯。哦，咁啊係，咁啊係，係啊，好難嘅個價值觀。即係譬如你對於世界好信任，或者你對於探索心靈係有一個好積極嘅即係認知咧，你點同一啲人覺得喂，其實潛意識好危險噶，或者你明唔明啊？或者咧揭人哋私底下裏邊嗰層係唔好嘅，咁其實好 common 咯。我點樣去 provide， 即係我點樣去令到佢哋可以相信呢樣嘢其實係好 safe 同埋係好好嘅事咧？同埋啲人要求要絕對安全，點絕對啫？係咪先？呢啲冇噶，所以其實咩叫安全呢？係咯，其實佢已經面對到自己嘅問題，咁係咪唔安全呢？即係我都唔知究竟佢哋點樣定為安全。我覺得如果你走去否定一個人，你走去落咗啲批判落嗰個人度，咁你其實就係攻擊緊佢，或者你係襲擊緊佢咯。我可以誇張啲講，你覺得佢會覺得唔安全㗎嘛？咁樣就會唔安全啦，因為你喺度襲擊緊人咯。如果你批判緊人，但係如果你冇帶任何批判嘅心，而去將嗰啲嘢演繹咗出嚟，咁呢個係 reflect 咯。可能佢會痛，但係佢唔會傷咯。即係我諗呢一 part 咧，好多人都一嚿飯聽到唔明，即係可能。我估下，可能依家身邊嘅聽眾聽完呢段呢，都覺得好啟發，但係咧都未明住，聽多幾次咯。即係對於一個人會有傷害嗰種危險呢，其實係出自於一個批判嘅心。你覺得佢唔啱，係啊。如果你冇帶一個批判嘅心，你冇覺得佢唔啱，你只係顯露咗佢入邊嘅不舒服、不安，或者佢深藏嘅一啲傷痛，佢只會覺得痛，如實咁樣表現出嚟。如實咁樣可能覺得痛，但係佢唔會覺得傷咯。但係呢一樣嘢又有啲吊詭嘅，係因為咧，咁你每個演員嘅嗰個有幾能夠做到，只係純粹演繹出嚟咧，就係即係一個。即係其實有好多演員，如果佢本身入邊都好批判嘅話，其實佢好難去好 neutral 地去 reflect 翻嗰個人物，就算佢幾專業啊，冇錯，同佢年資完全冇關係。係啊，所以我覺得呢一下就最係你講當下啦，因為咧，佢當下講個故事俾你聽，你當下表現咗出嚟，到底你裏邊有批判冇批判，即刻可以喺佢個表情度睇翻出嚟。即係咧，我哋成日講話咧，嗰個 teller 就係講故事出嚟 provide 個故事嗰個人啦。佢個完咗之後咧，嗰個表情咧就係佢滿唔滿足，係唔係佢嗰個古仔咧，即刻可以見到嘅。同埋我哋有一個儀式咧，就係做完嗰個演繹之後咧，一齊要好專注咁望翻個即係講故事嗰個人，然後就係好似一份禮物送翻俾佢。所以其實只係一句說話就已經可以將個理念講出嚟，就係點樣可以慎防自己唔會即係做到令到佢覺得傷害咧，就係你要抱住一個心，覺得你嘅演繹係一份最好嘅禮物送俾佢，即係你過到自己就 OK 啦。你唔係帶住一個批判嘅心去睄翻佢啊？係啊，但係有陣時出咗都唔覺嘅，會有嘅好多咯。唔覺啦，大把人唔知道咁樣就係批判噶啦，咁樣唔知啊。咁唔係嘅，咁完咗 show 會討論嘅，大家咁其實所以喺個過程裏邊都有好多自我覺察咯，會成長好多嘅。對於即係做表演嘅嗰一班人都，做表演嗰班咧最明顯啦。我好似咧，即係我哋講下你上堂嗰次啊。好啊。即係其實有好多同學仔咧，可能比較 mind type 嗰啲咧，即係用頭腦而又少用身體啊出發啦。其實講緊你通常要做一樣嘢，你會憑感覺出先，定係呢個頭腦出先？係啦。究竟你咧可能有啲聽眾唔明，我解釋少少。即係有好多人咧判斷每一件事，或者對於佢每個感受咧，佢都係用
理性去分析出嚟嘅，而佢唔係直接咧用自己嘅感受出嚟。其實用自己嘅感受咧就係身體出嚟嘅，係啊，即係你會 feel 到唔 good， 跟住你諗下點解我 feel 到唔妥咧，跟住你就會知道咯，而唔係話哇佢咁講，其實佢係侮辱緊我噶嘛，即係呢種就係頭腦理性嘅批判咯。咁我哋會話你唔係唔用理性批判，你係會用感受行先，跟住咧你再用你嘅頭腦輔助你，即係呢個就係我哋嘅取向咯。係啊，咁喺發現咧，原嚟我哋上堂嘅時候咧，見到咧好多有啲同學啊吓，好明顯地咧係用頭腦行先嘅，係啊，變咗佢每一個 movement、每一個動作、每一個 acting 咧都係隔咗一陣啊，或者有咗 delay 啊 block 啊。我以前唔識得講，最近上完個演技班之後，我識得講啦。原來咧個分別就係咪就係 doing 同 being 個分別咯。哦，因為你去做，即係假設啦，我要你做一棵樹咁樣，你就係嗰一棵樹啦。如果你做到嘅時候咧，只係你就係咯，而唔係去扮做咯。就係嗰個分別。咁如果你好多係頭腦行先嘅咧，一嚟企出嚟咧，佢哋已經會問啊點做啊點做啊，隻手係咁樣定點啊？嗰個感覺係點都要講出嚟。其實你做嗰陣時，咪會知道個感覺係點咯。你令我諗起有個 case 近排啊，我發覺咧我遇着一啲好young 嘅靈魂，好搞笑。佢哋會覺得咧，點解我好 childish 啊？阿品，你點樣評價我好 childish 啊？係咪我做咗啲咩嘢啊？係俾個因素令到我好 childish 啊？係咪我講嘢嘅方式啊？諸如此類。跟住我喺度諗，即係我會覺得咁簡單都唔明嘅咁樣，即係咪 B 型嘅問題咯？就係你成個人諗嘢嘅模式唔 mature 咯。咁 mature 唔係因為你做到啲咩嘛？雖然我哋可以見到佢做到啲咩而判斷佢比較 mature，但係 mature 本身唔係一個 doing 嚟噶嘛。係啊，所以你唔可能做啲咩令到你係 mature 噶。係啊，你唔可能我勤力翻工咁樣賺錢，我對人守承諾咁樣，跟住你講嘢有深度噶。係啊，咁你就有 mature 咁啊，大佬。即係相對地，你嘅 childish 亦都唔係喺你講咗乜嘢同埋點樣笑，跟住就令到你 childish 咗咯。着可愛啲嘅，好驚。我好驚啊！哎呀，我咧笑懶可愛，我諗起我諗起啲舊同學咁咧嗱，即係話咧我諗好多人咧，其實透過做即係練習 acting 嘅時候咧，佢會發現咗咧，究竟 doing 同 being 嘅分別咯。好明顯啊，即刻發現。好明顯，即係見到啲同學仔同自己咧，你會好明顯知道咯。咁而有好多即係我哋講啲演技好爛嗰啲人咧，即係電視公仔商啊，即係嗰啲演技好爛嗰啲人咧，係只不過係一個 mind time 得好緊要嘅人，即係用腦行運作得好緊要嘅人。佢對於 doing 嗰個 attachment 好大，對於 being 嗰個感覺咧已經好脫離啦。只不過係咁啫。係啊，所以如果要幫助大家，即係譬如 spiritual 界好，或者一般人好，我唔理佢係咪 spiritual 啦。你好想即係對於自己嘅存在或者個 being connect 翻咧，真係可以試下去演技，學下演技嗰啲嘢咯。即係唔係去扮到好有誠意啦，而係你要知道好有誠意係點樣。我會覺得傳統戲劇比起如果你話佢哋去試嘅話，點解你問我會揀 playback 係因為咧，佢本身用嚟做嗰啲嘢咧，啲古仔全部係真實嘅，所以嗰個真實嘅嘢就更加重啊。但係其實即係傳統嗰啲佢哋都係，因為其實演員一定要係自己裏邊身體出發啲嘢先夠真，如果唔係咧，你就會覺得好流，即係就扮做緊咁樣啦。咁所以，但係如果你話 playback，佢連個古仔都係真嘅，個觀眾個情緒佢係真嘅，即係就算你圍內自己練習都係自己啲人嘅古仔咁，所以你個人會真啲咯。我自己會啊吓。OK， 我明白。即係譬如有好多依劇本做即係傳統式嘅 perform 嘅。都係作出嚟噶嘛，個故仔都係作出嚟嘅故仔。係啊，即係深刻可能佢做得好嘅時候，係因為佢身同感受過類似嘅嗰個角，但係佢會身同感受嗰個角色咯。係啊，但係好第三者啊，我會覺得。你就係好喜歡 playback 呢種感覺，就係完全係第一身咁樣，或者係
即係面對面即刻演繹嘅。啊，我記得上次死亡嗰個演出咧，其中有一個我哋圍內嘅朋友仔觀眾咧，佢喺度講話，覺得我哋咧就好似咧每一個古仔就係將自己掏空，即係好似一隻吉嘅杯咁，將當嘅嗰一下嗰個故事擺咗落去，跟住做咗出嚟，就再倒咗個杯水，再擺第二個古仔落去，咁所以係一路將啲真實嘅故事擺落去自己身同感受咁樣出嚟咯。即係當然你話演技呢啲再磨練啦，但係好真實咯。係啊，我好中意咧嗰陣時第一次，因為我有上第一次新年新馬，即係你早期嗰個教嗰個話劇班。入邊有啲情節好簡單啫嘛，即係叫人哋扮下咩叫溫柔啊，你憤怒係點啊？即係你會見到咧，有啲人真係 handicap 咁，完全冇詞彙嘅。對於即係我試過啦，做好多諮詢下，我唔開心咯，你唔開心去邊啊？情緒冇，即係佢冇辦法去 describe 到，究竟佢嘅唔開心係嬲啊，係掹整啊，係悶啦，係孤獨啊，係被遺棄啊，係慘啊，佢完全冇啊，係唔開心同埋開心咯，仲有開心嘅事啊。嗱，我唔係笑你哋啊，即係冇辦法，而係咧，我覺得你想有一啲深層嘅認識，對於自己或者對於人哋溝通上有啲深層嘅認識，你必須要咧係好豐富嘅，你個人要去探索㗎。係啊，你要探索，你要知道咧，好啦，你唔開心啦，你梗係唔開心。我試過有啲 case 連自己嬲咧都係唔知啊，我入邊咕嚕咕嚕咯，入邊咕嚕咕嚕，都幾好啊！呢個都起碼具體啲，有個影像出咗嚟啊！咕嚕咕嚕，但係咕嚕咕嚕乜嘢先得噶？你明唔明啊？頭都爆啊！諗到我哋探索咗幾耐先知，跟住原嚟佢話，我覺得呢啲唔係叫嬲咯，咁死啦！咁咩叫嬲咧？你明唔明啊？原嚟佢係冇辦法知道咧，咁樣叫嬲，係啦。但係如果你係做話劇嘅話，導演叫你嗱，佢依家咁樣閂埋咗門啦，唔理你啦，你會嬲咁啊，咁你會做到個嬲出嚟噶嘛？你唔係咕嚕，我咕嚕咕嚕嗰啲個樣，講唔到嗰啲應該喜怒哀樂都係同一個樣，會係咁樣。係啊，即係變於同人溝通同表達上咧出現咗好多問題。咁我當然咧覺得唔係 inborn 嘅，肯定係佢自己對於可能情緒嘅各種類型咧已經有貼晒 label 啊，或者 block 都 block 咗好緊要，即係覺得咁樣唔好或者唔啱咧，跟住先至導致到佢 expression 有問題，跟住甚至乎同人溝通有問題。都係㗎，如果做 playback 遇到呢啲係觀眾嘅話咧，佢同你講咕嚕咕嚕，跟住你要做個咕嚕咕嚕出嚟咧，即時都幾痛苦。係啊，我真係見過，啱啱日本嗰個劇場咧，我真係見過有一個完全表達唔到。喂 ，anyway， 我哋 break 一陣先，我哋等陣再講。有台波，有台波，有台波，每個禮拜四晚上8至9，有 Danny、阿叻同埋一位嘉賓帶你遊走舞台，探索表演藝術。最重要嘅係有台波。翻嚟咧就講，其實咧之前咧你話日本有個劇好好睇，跟住你係啊介紹出嚟，跟住我即刻第日本嚟有一個跳舞班上，跟住我 cut 鬼咗，咁跟住就即刻走咗去睇，橫掂都係100幾蚊啊嘛，咁不如飛嗰邊，好衰。咁咧我就睇咗，跟住發現咗咧，佢哋加咗好多元素落去咯。咁當然我好 surprise，你同我提過咧，我記得你就話其實佢哋冇正式受過 playback 訓練嘅，冇呢一個團，淨係睇書同埋睇 video 嘅啫。係啊，咁跟住咧，佢嚟到香港咧，即係佢會有啲好得意嘅手法，即係譬如你要揸住電筒入啊，入到去跟住去 observe 一個，佢教你好似教你係點樣去 observe 一個人。哦，係啊。咁跟住佢亦都有 character 嘅，即係用咗啲大嘅紙嘅 puppet 咁樣嚟到做佢自己其中一個表現嘅 element 咯。咁之前個劇咧喺佢嘅正式 playback 之前咧，佢就會做咗個好短嘅 perform， 令到你知道原來 playback 就係咁樣表現嘅。咁好神奇地咧，你知咁佢哋用日文噶嘛？係啊，即係早期嘅劇佢都
即係我知早段咧佢都仲有翻譯嗰度嘅，但係咧去到真係做 playback 嘅時候咧，即係演繹觀眾嘅古仔嘅時候咧，佢係冇任何咩嘅，但係睇得明噶，係啊，大家完全係知道佢講乜嘢噶，係啊，好睇咯，係啊，當然我覺得嗰個演員咧有少少搞笑嘅，即係佢哋唔知日本係咪睇漫畫多咧，即係佢哋會誇張少少，有啲應該唔係嘅，一個人嘅啫，我覺得係嘛，有一啲日本漫畫嘅風味咯，好搞笑，但係 overall 就好明顯感覺出嗰個誠意啦。係啊，同埋佢對於觀眾嗰個 connect 都真係幾好。我覺得佢嗰個最大嘅誠意係咧，點解佢會用 playback 咧？其實係因為佢好想做一個表演係能夠同觀眾有好多互動啊。跟住佢自己悟出嚟要用 playback，跟住先去揾 playback 係咩嚟嘅，然後再用咯。佢原來其實係咁樣，即係佢試過呢個導演試過好多唔同嘅劇場嘅形式，咁始終都覺得冇一個形式好似能夠好互動啊，同現場觀眾，跟住就用咗呢個方法咯。同埋佢有好多哲學性嘅探討咯。佢自己之前咧話上一次佢嚟香港，跟住同咗一個 artist 傾偈，跟住個 artist inspire 咗佢新加坡好似係。新加坡嗰邊係嘛 inspire 咗佢一啲嘢咯，即係令到佢嘅 playback 嘅元素更加豐富咯。係啊，我好中意呢一種感覺。佢真係會好緊，即係好肉緊觀眾點樣去睇，然後代入佢哋再去諗一個 art form 出嚟去做咯。同埋咧，我見到嗰個包容性就係咧，有一個觀眾到最尾咧就分享咗佢個古仔，咁就係初初會覺得好奇怪，佢講咗好耐啊個古仔，即係好似未到肉咁啊。跟住後嚟發現咗點解佢咁迴避咧，講得原嚟因為佢自己有個投訴，令到令到有一家人咧嗰個細路俾人帶走咗，跟住就有人死埋添，即係件事好似好嚴重，你明唔明啊？即係有人死咗嘛？咁但係 from 佢個投訴之後開始發生嘅呢堆嘢，咁佢有 guilty 係好正常咯。咁跟住當個劇做出嚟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覺得做得幾好噶。不過佢會好執，即係我覺得嗰個觀者咧好執着喺佢見唔到發生咩事嘅，即係打仔嗰度咧佢係睇唔到嘅，因為兩個空間地點上面佢見唔到。係啊，咁但係咧表現嘅時候咧，其實個 performer 亦都冇領到去後邊睇噶，但係好似佢哋係一齊一個空間嘅。係啊，咁佢就接受唔到咯，佢認為自己睇唔到，但係佢冇留意其實個 perform 代表佢嗰個人都冇領去後邊睇。係啊，係佢會執着喺呢啲度，但係咧我好詫異嗰個導演竟然都會咧即刻再 perform 一次，就叫咗嗰兩個行咗去後邊，令到個空間分翻開，淨係聽到聲，咁嘗試演繹翻佢出嚟咯。我覺得好犀利嘅，即係因為本身個即係我提供故事嗰人，我覺得佢唔係好平衡啊，或者佢唔係好，佢冇辦法自己好客觀咁睇翻自己或者個狀況，係啊，但係嗰個導演都會盡量去幫佢咯。係做第二次唔多嘅呢啲情況，但係喺 playback 裏邊係有嘅，因為都話啦，其實係以嗰個 teller 嘅呢個感覺為大前提啊嘛，咁佢覺得唔滿意咪再做咯。但係我哋通常會第二次又再問佢，即係好似等於嗰個導演都會再問佢，你覺得一定會問佢覺得點嘅，然後佢再講嘅時候就再做咯。可能用另一個形式做，或者甚至再重做一次。咁樣咯。我發覺有好多時咧，即係譬如我睇咗咁多次 playback 啦，咁有時係練習咁樣啦。我發覺大家都會好 impress 一樣嘢，就係佢能夠咧講得出一啲當其時，即係可能本身嘅 teller 講咗一啲內容，但係佢有啲嘢 hidden 咗，點知咧喺 performance 時候咧俾人出咗嚟，講咗出嚟，或者係心態上，或者係內在嘅聲音咯，即係譬如好猛啊，好猛啊，好猛，咁呢啲咧俾 performer perform 咗出嚟，跟住咧。即係會好詫異啦，嗰個 teller， 點解你會知嘅咁樣？直覺嚟噶，係啊！我試過最恐怖，試過咧有人做咗我張床嘅床單個顏色，我冇講 exactly 嗰隻顏色出咗嚟，好有鬼啊！你明唔明？嗰下你會覺得係啊，好恐怖，係啊！亦都有好多講咧，即係情節上咧個故事發生咧係
係有嘅，但係佢冇講過，跟住點知咧喺 perform 嘅時候咧係 perform 咗出嚟。你冇可能講古仔嗰陣時咁 detail 嘅，唔係個個一個 show 講得幾多個故事啫，但係會就係出咗嚟咯。係啊，同埋我好中意其實嗰個引導講古仔嗰個導演咧，嗰個能力都好高咯。我覺得佢又要捕捉到 connect 到嗰個 teller，跟住仲要將一啲重要嘅情節，即係譬如 emotion 啲或者 feeling 啲個部分揾到出嚟，其實唔係容易事咯。其實個導演嗰個位我哋叫做 conductor 啦，中文領航員啦，其實佢同一時間照顧好多個 party 嘅演員啦，即係首先梗係個 teller 啦，引佢講古仔啦，然後要一路已經要去 feel 住演員覺得夠唔夠資料去做啦，然後觀眾現場嘅氣氛啦，跟住又要揀用咩形式嚟到做啦，嗰個位其實係好多嘢要 make decision， 好急好快。係啊，我諗佢要信任自己嘅直覺同埋 make decision 嘅能力好高咯。佢又唔可以太過分析喎。係啊，因為佢要揾感覺出嚟啊嘛，因為 playback 其實大部分都係做感覺噶，係一個好重感覺、關於感覺嘅一個 art form。你唔可能淨係齋事件咪全部即係只係重播一次個事件性嘅嘢，好悶噶嘛。係啊，我都諗住近排咧開始開夢嘅班咯。係啊，因為其實解夢有啲似啊，即係有好多人咧記得夢嘅時候咧係記得情節咯，就冇辦法記得夢嗰個實際嘅內容。我哋講嘅內容嘅意思係你嘅感受咯，因為 daily 你都冇辦法好咁處理你嘅感受，更加唔好話喺夢度啦，仲要複述。咁我覺得 playback 就係你要透過一個處理，令到佢喺一個敘事入邊咧，枝枝節節入邊撩翻佢啲感受出嚟。係啊，即係淨係攞啲重點出嚟做咯，會係因為短短都係5分鐘一個表演。但係咧叫 touch 到 heart 咧，並唔係個事件嗰個過程，係 touch 到 heart 嗰一下咧，其實係你能夠顯露得出佢好深入嘅感受啦，或者佢其實去到最底好大嘅愛喺入邊嘅。我成日覺得有啊，即係譬如我哋講死亡嗰個 topic 嗰次都夠晒勁啦啩，即係根本好多人對於過咗身嘅無論寵物好人物好嗰個感情其實好深嘅連結咯，而透過咁樣 present 出嚟就可以好好處理。我覺得夢都係啦，其實夢入邊咧就係你嘅內我咧排咗個好神奇嘅劇，咁嗰個劇係更加離譜啦，即係比起 paper 更加離譜啦個 perform 嘅方法。但係我哋可以透過即係我哋依家意識咧去解讀翻佢咯，即係只要少少 tools 慢慢 practice 翻。我去外國有個老師教搵 playback 做夢啊，係啊，點樣整咧？佢其實係自己創咗一個形式，因為其實 playback 有好多表演形式噶嘛，就算有個故仔喺手，我記得你個內音啊，係內在聲音啊，各位觀眾，inner voice。嘅講翻嗰個老師，佢係應該係匈牙利嘅老師嚟嘅，咁跟住咧佢話咧佢係會視乎唔同嘅夢，佢有唔同形式嘅，但係我淨係學咗佢一個啫。咁佢咧就話會要喺啲演員講完個故事之後咧，佢會喺啲演員度揀你夢裏邊出現過嘅人物。咁跟住咧就要佢哋企出嚟，然後咧淨係自己講一句對白嘅啫。咁嗰句對白咧係要嗰個觀眾自己俾佢嘅。咁跟住嗰班人咧就會自己喺度講，可能有啲動作啊，有啲對白啊咁樣，但係就有一個好間接嘅互動。咁跟住咧，其實感覺上咧好似好抽象咁樣嘅。我自己做嗰陣時，咁樣聽到好抽象，係咪？我做嗰陣時咧電話咁啊，但係好神奇地咧，講故事嗰個係好大反應喎。佢咧好似咧重新去呢個反思佢自己一個夢咯。即係我係咁樣講個古仔咧，短啲嘅。佢就係話發夢咧，自己喺個夢裏邊有個奇怪嘅女人。跟住着到好性感嘅，咁跟住咧就同佢唔知有啲咩互動，跟住另外再有一個女人，咁跟住當然啦，呢3個人物就有演員被揀咗出嚟啦。咁跟住咪係咁喺度亂咁講嘢，性感個女人係咁講啲令到自己覺得好性感嘅嘢啦。跟住嗰個男主角咧就好疑惑咁啊，繼續講啲好疑惑嘅嘢啦。跟住淨係咁樣互動嘅，但係可能句與句之間佢哋係有種間接嘅互動，例如。我真係覺得呢個，我覺得我好靚啊咁樣，跟住可能個男人係咩咁樣，但係其實唔係真係個對話，唔係一個好直接嘅對話，即係只係好似一啲好隨意嘅對答咁樣。係啦，咁樣咁，但係佢哋又唔會對望嘅，冇一個好直接嘅呢個接觸。
但係咁 turn out 嗰個 Teller 就覺得哇咁啊，雖然我唔知佢話咩㗎，但係因為其實解夢你有好多個角度去睇啊嘛，咁所以我好喜歡佢呢個老師教嘅呢個方法，就係佢令到你可以有唔同嘅角度去睇你個夢，唔再係因為啲人睇夢好多只係好表面事件性嘅層面，或者諗唔到到底裏邊出現過嗰個人物或者代表啲乜啊，係啦咁樣咯。但係如果好 purify 係一啲直覺性嘅演繹、靈感性嘅演繹，可能就 trigger 到你嗰個聯想，同埋 payback 會做死物噶嘛，即係可能你個夢裏邊有洪水猛獸，就會有人扮洪水同扮猛獸，咁或者扮 talent 咁樣咯。係啊，所以好玩啊！我哋搵嘢可以玩。係，唔係我係諗起咧，其實 payback 好豐富嘅，我之前咧試過睇過一個又係心靈老師啦，咁佢台灣嘅，佢叫黃定欣，咁佢喺香港有開班嘅，佢教嗰個叫人生動力咁上下啦，咁個課程咁佢因為佢同我都 friend 噶嘛，咁佢有一次就俾我睇佢點上堂，因為我都好想了解佢哋嗰啲方式，跟住我上完就覺得都幾得意嘅，咁但係有一幕咧我嘅幾深印象，我又覺得幾得意啦，就係咧佢其實有啲似 payback 咁嘅狀況，即係但係似家庭系統排列多啲，但係更複雜少少咯，因為佢加咗好多元素落去。咁咧就我好記得咧有一個人咁佢就彈琴嘅，咁但係咧佢就覺得自己嘅彈琴嗰個talent 咧就好似 hold 咗喺某一個位置，咁跟住咧佢就好想問究竟即係深刻幾時翻嚟諸如此類或者點樣啦吓，咁跟住嗰個老師就安排咗有一個角色做佢個 talent 咯，咁跟住後嚟咧，即係做佢個係啊，做佢嘅唔係長項，佢嘅天分啊，係，咁跟住咧佢就發現咗咧喺個都係劇場咁啦吓，跟住發現咗咧佢追極個 talent 咧 talent 都係咁走咯，好好笑啊！即係成件事咧令到。人哋即係觀者或者當事人咧，喺佢自己角度咧，會開始去即係感覺到嗰份肉緊。其實佢自己不停想去追翻個 talent 翻嚟，但係個 talent 一直都跑，點解跑得咁遠呢？即係你會再去用呢個角度去深思，點解跑得咁遠呢？點解佢死都唔翻嚟咧？咁樣即係同埋我個感受，即係佢即係我指當事人啦，當事人嘅感受就會覺得，哎呀，我好傷心啊！點解佢唔再靠近我啦？我曾經同佢一齊係並肩噶嘛，咁啊，類似呢啲嘢咯。因為其實你個古仔一聽就已經知道嗰個 talent 已經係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嚟噶啦，係啊，一定要出現噶，有個人係要扮嘅。係啊，所以我就會覺得其實 payback 咧亦都有呢個好處咯，即係佢可能會扮演聲音，佢可能會扮演你嘅煩惱，屁都可以扮噶，你放出嚟可能個屁係一個古仔噶嘛，唔知係啊，好玩，好好玩。嗱，當然啦，我會 happy。啲咯，即係嘢都好似反正啊咁樣覺察，但係有啲人飾演 payback 咧，即係佢哋玩 payback 嘅時候，比較生活化啲咯，即係只不過演繹你生活上嘅小事或者瑣事，或者一啲好有趣味嘅生活即係小片段咁樣，其實都 OK 嘅，即係感覺上都好 cohesive 啊，好 connect 咯，即係有一啲人一班人一齊。有啲觀眾唔需要啲咁深層嘅理解嘅，即係例如可能有陣時做啲上咗年紀嘅咧，你只要做翻嗰一場出嚟，嗰個情景出嚟，已經喊晒噶啦，係即係可能令到佢回想翻嗰一份情，或者係咯嗰啲溫馨或者乜嘢都好啦，或者已經唔再有得見到嘅嘢，但係你用 playback 嚟到重演一次，俾佢寄情一次，係啊，都好好，所以呢個係一個好豐富、好好玩嘅 media 咯，我真係好鬼想，我真係好鬼想佢可以推廣到出嚟。雖然我對於其他精劇唔熟悉咯，但係或者你可以講少少係嘛？其實 playback 係屬於精劇嘅一種啊，咁民眾劇場嘅一種咯。你可唔可以輕輕介紹下啲咁多？等我哋下一集再詳細啲講下 playback 嘅嘢。before 呢個完之前。
使唔使好資料性啊？唔使噶，令到人哋明啊，至少。OK， 佢源於美國嘅，啊咁就有幾位大師啦，而家變咗，嗯咁就佢哋發明咗呢個出嚟，咁跟住就推廣咯，全世界都有啦而家。咁其實就喺街邊做都得噶呢一樣嘢，所以點解係民眾劇場？其實即係唔係嗰啲好唔係好 theatre 嘅，係啊，唔係 theatre 做 theatre 有電視做唔到噶，因為你諗下啦，你又要Payback 有度，我覺得係唔好嘅，你可以叫做就係咧，如果你聽唔到個 teller 講古仔咧，你作為一個觀眾咧，你之後佢表演嗰陣，你唔知發生咩事，你會好悶噶。係啊，咁所以你諗下啦，你幾多觀眾可以同一時間聽到晒個古仔嘅話，你個觀眾人數唔可以多。如果唔係你個即係咩？你用咪咪得咯，我唔明點解聽唔到。通常即係所以咪一定要有咪咯。咁所以但係你唔係度度都有咁好設施咁啊。其實如果你要即係喺唔同地方都可以做到嘅話，咁所以通常可能 ideal 嘅 size 係30-40人啊。咁少？好少噶咋。但係當然啦，我最近都做過啲100幾人嘅喺啲學校 hall 度做。上次我喺咩賽馬會嗰度。咪都成幾十人都差唔多100噶啦喎。有噶，咁我都話啦，你有咪咪好啲咯，同埋你都要睇個台啦，因為你又唔係傳統嗰隻斜嘅凳嘅話，變咗後面嘅觀眾即係最好睇埋樣，跟住就聽埋聲咁樣。即係比如我去跟人學，老師都話你最好唔好瞓地啦，咁樣，因為後排觀眾見唔到噶，咁樣，即係你唔係靚靚仔仔喺啲 grand 嘅 theatre 度做咁樣噶嘛，所以其實件事係好。其實咩年紀嘅人都做得，我見過師奶有做，坐輪椅嘅有做，公公婆婆有做，所以即係做表演者。係啊，喺香港啊，你喺香港，我都自己一齊做過一次輪椅嘅，係冇關係，即係當然你可能動作有啲局限限性啊，係啊。但係其實仲靚，我見過一班係呢個太太團做，好開心噶。係啊係啊，即係你會有啲唔同嘅佢哋嘅，即係因為其實你睇每個人個特質做出嚟個表演都會唔一樣噶嘛。咁你唔同年紀唔同背景又會有影響啦。好豐富咯，係啊。小朋友做又唔同咯。小朋友做啊，小朋友做嗱，其實佢哋會好快，佢哋會有快自己嘅演繹，係好有自己嘅演繹，同埋佢哋會明白得好快，但係又唔做得太深層，即係你唔可能做啲好感受性嘅，因為佢哋人生經歷都唔係好多。唔係，應該係話佢哋冇辦法用啲好抽象嘅形式去做嗰個感受出嚟。喺對佢哋嘅世界咧，就可能啲具體啲嘅學校啊、屋企啊、學校屋企啊，扮煮飯啊，係啊，但係佢哋嗰個創意會好大。即係比如可能佢會扮死物好多咁樣，嗰啲有趣咯，係啊。OK，我都好想 explore 多啲，即係細路嗰邊啊。同埋我成日覺得，而家成日講話老靈魂啊嘛，我覺得可以 train 出嚟嘅，其實做抽象嗰啲。即係可以慢慢透過即係一啲訓練，令到佢更加認識嗰啲係咩，跟住要用到。但係諗下，如果用小朋友嗰種童心去呢個聽故仔，咁應該。我覺得會好過大人好多咯，冇咁多嘢 block 啊。冇啦，我哋係一個 process 去幫大人為主啦，即係將個 blockage 見到，咁跟住慢慢去化解咗佢。其實係，就算表演者同觀眾都係同一時間成長咯。係，但係我好鬼中意呢種 connecting 嘅感覺咯，真係好中意咯。我試過全場都 connect 咗。即係大概20零人度啦，演員、觀眾同埋個 teller 一齊 connect 咗，你 feel 到有浸嘢喺上面喺度，即係好 Q 有共鳴咁樣，大家好 Q 呀，好 Q 你在我在嗰種感覺啊，即係唔使喊晒，但係你 feel 到在咯，係啊，好在好 present 嗰種感覺，唔容易，我 feel 過一次啫，係嘛，係啊，咁緊要，係啊，喺外國就喺香港，喺美國學嗰陣咯。係嘅。有時我係帶 group 嘅時候咧，能夠做到每一個都好 connect，跟住每一個聽緊人哋講嘢嘅時候都好在，其實係好尊重咯，同埋係好 respect 嘅成件事，同埋好好咯，好美麗，好愛咁樣咯，好靚，即係發晒光咁。係啊，即係呢啲公公愛愛就真係好真嘅話俾你聽。冇錯。希望可以多啲人體會到咯。我相信有好多人咧，即係。夠膽死出現我啲活動，即係嚟我啲分享會，其實佢哋都感受過咩叫做一啲好真實、好 connect 嘅溝通咯。係啊，好，咁啊，今日就唔該你先，咁我哋就
我哋今日應該會再錄埋下一節，咁就下一次咧就可以繼續認識下啦，係。好，皮皮，拜拜。OK。想知道更加多呢啲 radio 嘅資訊，可以 click 上去我哋嘅 Facebook 網址係 facebook.com/LEEDEERADIOFB。你聽緊嘅係呢啲 radio。